大家好，我係小珍妮。我喺澳門嘅美業咧已經40年啦。好多客人話嚟我哋公司咧係可以尋寶嘅。咁大家估下呢支係乜嘢？呢支咧就係我哋公司最熱賣嘅，係男士最中意嘅防曬棒嚟嘅。咁呢個防曬棒係點啊？好似支唇膏咁樣，無色無味，唔黐粒粒嘅。當我哋戶外活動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咁樣搽喺需要嘅位置，敏感皮膚啦、嘴唇啦，同埋眼嘅周圍去做一個防曬嘅。正話俾你知，一般嘅防曬咧就防 UVA、UVB 嘅啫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對於我哋嘅藍光同埋紅外線都係有一個保護嘅作用嘅，所以係多方位嘅防曬。今日我哋講到呢度，我係小珍妮。大家俾個心心我啊，拜拜。